鼠組嘅問題。呢個係社會嘅問題，呢個都係問題。過嚟睇下。肥哥有客啊！咁咪幾方便係嘛？乜呢度咪就拆㗎？仲要交租嘅咩？你啲話拆啫，我啲唔搬啦。法律同時保障住客住屋嘅權利，同埋業主收樓嘅權利。住住下就慣㗎啦，整整下就見唔到嗰個鐵網，見到啊就係你自己想見到嘅嘢。